沙溪嘅4月8就快嚟啦嚇！呢件事咧真係全中山人都知啊，唔單止係沙溪嘅盛事，但係今年咧就特別好玩。嗱，第一屆啊迎龍宴九大簋名傳馬上開始啦！今晚呢個千人宴會，食啲咩啊？沙溪傳統嘅九大簋係點解要呢個時間食九大簋咧？因為我哋九大簋係用嚟接待貴賓貴客嘅，所有嚟我哋沙溪玩嘅人都係我哋嘅貴賓。我就知道咧，好多人咧就為咗去體驗呢個節日嘅氣氛啊，望幾多人，專門嚟嚇，唔一定係你村嘅喎。係啊，因為雖然九大簋平時都食到，但係我哋今日咧會有好多人陪你食，仲要有表演係咪？係，今日仲會有迎龍嘛，我哋金龍都會出巡。仲有一樣嘢，咁啊想問下蕉龍，咁啲嘢咧就喺隔離整會唔會好味啲啊？同酒樓有咩唔同㗎？到會啊嘛，最新鮮最熱辣，煮完就烘上去㗎啦。未食之前已經感受到啦，咁我哋要入後廚係咪睇真啲咧？嗱，蕉龍我帶我哋睇下今晚食物。哇！呢度咁大隻鑊，煮咩啊？煲湯啊？呢個係賣緊芡啊！哇！呢個芡嚟㗎？係啊，嗱，放啲澱粉水落去賣芡啊，估啱咗。喂，1000人嘅芡咁大鑊啊！1000人嘅芡。哇！有邊幾度餸要用嘅芡啊？我哋啲霸王鴨上面嘅汁水啦，我哋嘅發財好樹就手。今日我哋係食嘢係主題啊，就專門請嚟沙溪飲食協會嘅會長，幫我哋介紹下我哋嘅沙溪九大簋同埋迎龍宴嘅精彩地方。其實咧好難得，我哋咧沙溪嘅4月8慶，我哋就一個好好嘅節日，我哋叫出鳩慶飲龍茶，所以叫迎龍宴。非為九大簋係最啱㗎啦，尤其是我哋嗰類八寶鴨咧，我哋沙溪嗰啲人響對美食嘅特別講究。最難得咧，我哋嘅發財好市就手咧，每一個菜咧係一隻豬手，一隻豬手嘅話咧，如果你擺60圍嘅話咧，一定要劏30隻豬，30隻豬響當年計數咧係天花板級別嘅，所以九大簋咧叫做宴客嘅至高禮儀嚟㗎啦。因為九大簋嘅核心咧就有9個碗啊，你裝咩炒花生都可以選一個嘅，所以最緊要睇內容。咁睇內容，中山邊個最出色咧？咁梗係嚟沙溪啦嚇！今晚我哋有口福啦。